不過不得不提嘅就係咧，佢哋呢度其實都係有冷氣，而且咧比我想象中冇咁熱，幾乎都可以肯定㗎啦。佢應該唔係用雪藏得好犀利嗰啲牛腩嚟嘅，即係唔係雪咗好耐嗰種啦。即使係都西路獨棟3層半啊，177平方米，650萬。反而下邊呢個日翠灣平啊，租6000蚊一個月，90平方米。各位觀眾大家好，而家朝頭早8點3個字，我所在位置就係黃沙地鐵站。咁啊，之前有幾集影片咧，我不停就同大家講話阿松桂路嗰個豬手麵好好食嘅。咁啊，既然咁啱今日嚟到，就帶大家去試下。咁啊，食完麵之後咧，我就會再幫觀眾揾佢哋曾經住過嘅地方嘅。咁啊，都喺呢度附近嘅啫。咁至於豬手麵，我未必食過，反而我想食牛腩河粉。係啊，哇！松桂路呢度咧，嗰條路啊，都唔知整咗幾耐啦。我頻道開始嗰陣已經整啦，而家仲係咁樣樣。咁啊，至於我哋要食早餐嘅地方咧，就喺呢度啦，順興麵店。嗱，我嘅嘢食咧到咗啦，呢個係大嘅牛腩河粉。咁啊16蚊一碗嘅，我已經係第2次嚟呢度食㗎啦，非常好食。我認為喺廣州市中心咧就無出其右啦。咁所以食完再食就係咁解啦。份量幾多係嘛？而且咧我就唔算非常肯定。譬如好似呢啲部分咁咧，佢唔似係雪藏牛腩嘅。咁我哋之前去過一啲好出名嗰啲咧，因為佢可能要保持品質，又或者保持貨量啊，幾時都有貨買。咁啊，可能會用雪藏牛腩。咁啊，呢啲小店咧就不需要的。我呢度嘅用餐環境咧就不是那麼好嘅，啲成本全部擺晒啲嘢食到嘅。喺我外邊就係車來車往嘅松桂路啦。不過不得不提嘅就係咧，佢哋呢度其實都係有冷氣，而且咧比我想象中冇咁熱咯。起碼好過去日月連先啦。夏天食河粉咧就唔好一嚟就加嗰啲辣醬啦，試下啲粉先。佢個粉底係咁嘅。阿老細淥粉嘅時候咧係會用清湯湯底嘅，我啱先都睇過啦。咁然之後咧就將啲牛腩揼落個碗度，你用牛腩咪揼牛腩咯。咁啊咁樣有好有唔好。如果係食魚蛋粉嘅話咧，有時候可能會覺得不是太夠味的。如果食牛腩河咧就首選啦。嗱，我都唔再囉嗦啦。嗱，呢啲粉咧係比較容易夾斷呢種咧，就係米嘅佔比比較多嘅嚇。我唔知道有冇觀眾好似同我差唔多咁嘅年紀啦，或者80年代出世，以前細個咧喺嗰啲小食店咧就係坐喺呢種環境食㗎啦。雖然都仲係好優秀，但係咧可能真係食得好嘢多嘅。咁嗰啲粉咧冇上次咁精彩，上次真係用4個字形容就係驚為天人。不過即便如此都好咧，都已經好過好多做牛腩河粉嘅鋪頭。嗱，你話16蚊一碗朝頭早餐貴唔貴咁？就梗係貴，而且你仲要坐低食，同埋如果唔係太熟嘅咧，唔知道有冷氣咧，夏天食梗係擔心辛苦。但係其實一啲問題都冇。同埋咧，佢近地鐵站啊咧，對面就係地鐵站。落嚟試下啲牛腩咯喎，牛腩有好多唔同部位，譬如話呢啲應該算坑腩吧，切割得比較齊整嘅。嗱，呢嚿就唔係好肥，所以咧食起身咧係需要花啲功夫去咬嘅。跟住我打算試下呢一嚿好似肥嘅多啲，應該冇咁韌㗎嚇。試。呢嚿炆得腍啊！哇，腍到你話粉咧可能冇上次咁 fit， 但係咧個湯底啊，即係牛腩湯底啊，超級好味。超級好味，真係今次好過上次好多。牛腩湯底就，既然有冷氣，事不宜遲，就落少少辣椒油啦喂。咁我會直接擺埋落去嘅嚇。辣椒油咧就撈勻好食啲嘅。如果你擺喺羹度，就梗係唔撈勻㗎啦，係咪？個湯底亦都唔算太鹹嘅嚇。
之前食過，可能夜晚黑、傍晚嚟話行嗰啲，今次冇。佢有辣椒油又係非常之好嘅，好喺邊度咧？香第一個感覺就係香而不辣。當你食到第二啖嘅時候咧，先食到辣椒嗰種辛辣嘅味道。嚟到呢個狀態，最呢嚿牛腩應該好食啊！點啲辣椒油，都係酸牛嗰嚿好食。咁幾乎都可以肯定㗎啦，佢應該唔係用雪藏得好犀利嗰啲牛腩嚟嘅，即係唔係雪咗好耐嗰種啦。即使係都，因為咧至少我食到嗰個坑腩咧係有牛肉嘅香味。嗱，我食埋之後咧，就帶大家喺附近行下。嗱，我話食飽飽啦，大家睇上去覺得點咧？都係好食嘅，真係好食嘅，整體都係水平好高嘅。不過都係始終都係冇上次咁好啊。咁可能食得好嘢多啦，都係嗰句。咁啊，同埋咧，你食完咧都係會出汗嘅。即使近期啊天氣涼爽咗咁多都好，而家嘅氣温係只有27攝氏度嘅啫。都發咗高溫預警，我好啊！廢話少講，我哋要去揾觀眾曾經住過地方，就喺而家我行緊呢條松桂路嘅啫，一路往前行大概5-6分鐘左右就會到㗎啦。嗱，根據地圖軟件顯示咧，繼續往前行就到，而且咧唔係5分鐘，而係只需要2分鐘嘅啫。相信呢個地方咧比較容易揾到，而唔係好似之前咁樣咧揾嚟揾去都揾唔到。而且西關嗰啲舊屋啊，要揾咧有一個好處就係話，佢唔會好似小區封閉式咁樣攔住你嘅，唔得到嘅。所以通常嚟到西關咧，就只有2個可能嘅啫，一係就揾唔到冇咗啦嚇，路名都改埋；一係咧就好容易揾得到，就唔會好似琴日嗰一集咁咧，去到小區門口行唔到嘅。貴路呢度啲屋咧好特別㗎，好多呢一種舊屋㗎。咁啊啲窗咧仲係木製嘅，係咪？而且咧呢條路都已經係好繁忙㗎啦。咁啊就有啲係已經重新油過啲外牆顏色嘅。咁有啲咧就全部整過。咁再嚟咧，我哋成日講嘅西關有8條橋，呢度咧就係其中一條橋啦，叫松桂橋。而家係朝頭早差唔多9點，咁好多人咧就趕住翻工，因為始終呢度附近啊寫字樓並不多，通常都係嗰啲凍品批發嗰啲鋪頭嘅，嗰啲人唔係話搭正9點鐘開工，佢哋係好早開工嘅，就喺前邊嗰度過嘅。不過今日咧就唔過去啦，要盡快揾到觀眾揾要住過嘅地方。既然呢度咁啱又有一個地產中介鋪，我哋又嚟睇下附近樓價。呢啲字咧就睇得舒服啦。琴日嗰一集啊，揾嗰啲字啊，揾到我啊！松桂路3樓73平方米240萬，即是3萬多元啦。仲有珠璣路啊，上邊數嚟第2層，右邊第2個。珠璣路1棟2層，記住係1棟2層啊嚇，290萬98平方米，即是話3萬蚊1平方米。咁我幾好喎，獨棟喎，南站新街應該唔會喺呢度附近啦。呢個平啲，和平西路啊，好舊嗰啲屋嚟啊，34平方米啊，重新裝修過嘅，近期89萬。如果真係要出手買嘅時候咧，應該仲可以斬下價嘅。又或者下邊呢個亦都係和平西路1棟嘅40平方米，咁佢應該好窄好舊嗰種屋嘅。新建築都有3層，哇！40平方米，佢應該講嘅係所有加埋嘅面積吧，而唔係3層每層有40平方米吧。108萬，如果係有3層，每層都有40平方米，一定唔可能係呢個價錢嘅，係咪？咁啊，我估應該每層都係得10平方米，呢啲就住起身可能差啲啦嚇。好，咁啊樓價睇完啦，基本上附近都係咁啊。應該講埋價3萬蚊有找啦嚇，3萬出頭，大概都係咁上下價錢。通常老城區都係咁噶啦，好多咧都係冇電梯嘅，有少量係有加裝電梯，但係咧大多數都係冇嘅。對面阿姨又睇緊一個，我哋又過去睇下。不過相信價錢應該都差唔多。我哋係證實到先頭嘅推測啦，和平西路獨棟
3層半啊，177平方米，650萬。咁即使話先頭嗰個40平方米就唔係話足足有120平方米嘅啦嘛，呢3層半，佢平均應該係50平方米一層到啦，我估650萬。又或者上下9餐飲租鋪4000蚊，唔知幾大啊，冇辦法估計嘅啦。又或者永慶坊附近9間房可以用嚟租民宿嘅，2萬蚊一個月。咁啊上邊仲有松貴路啊，呢個2房一廳冇講幾大噃，租係3000，賣係150萬。咁換言之，如果真係呢個價錢，幾耐先回到本咧？3萬蚊一年都係36000蚊收，有排都未收得翻喎。所以好多時候打算話買樓收租，其實都幾難咯，真係唔係咁容易嘅。好多地方都係咁嘅。係啦，好啦，咁我哋又入咗嚟12蒲新街呢度啦。咁啊同西關好多舊街舊巷一樣咧，全部都係整緊路嘅，呢度都唔例外。咁我先揾下門牌先，觀眾揾嘅係10號，咁佢有講埋幾號房嘅添，咁啊嗰啲應該就難啲啦。嗱，我見到左邊啊已經係28號，咁我睇下行到盡頭啱唔啱？呢度咧12蒲新街26號，咁啊應該係繼續往前行就對噶啦。可能往右轉啲人士往左轉，因為我見到前邊係分岔路嚟嘅。咁啊嗱，呢度呢啲屋咧就係先頭我哋經過見到嗰啲，應該大概就係呢啲風格啦，係會比較舊嘅。咁啊，但係附近好多地方都翻新緊，譬如面前呢度已經係14號啦，12號近喺呢個牌坊啊，都唔知算唔算牌坊入去係8號。咁我估會唔會喺呢邊咧？因為12號同埋8號都揾到啦，咁啊相信應該不難到吧。冇錯，就喺呢度咯。以前有人住㗎？唔係公司嚟㗎。哦，即係變咗公司好耐㗎啦。哦，好耐㗎啦。好耐喎。哦嗱，咁樣我問個老街坊啊，呢度咧已經變咗公司好耐㗎啦。咁應該係1樓呢度係公司，樓上咧就係住宅樓嘅。哦，呢個比較特別喎。咁啊，觀眾講過嘅，佢話係住喺301室。咁我估應該係呢度嗱，因為咧我喺呢度見到啊，呢度見到已經寫住好舊嗰個牌上面寫住12蒲新街10號之1啊，咁啊應該就係呢度上去啦。咁啊3樓1、2、3，我估應該係嗰個升鐵棚，即係紅色嗰個，唔知算唔算排水管咧？上邊嗰度係啦，因為種住一啲花嘅，咁啊應該係有人住，因為我見到有冷氣機。咁基本上就係咁啦，都換唔到角度睇啦，只有呢個角度睇最清楚。咁同埋咧，先頭我見到呢間公司係有人入去翻工嘅。先頭嗰個阿姨咧，以為我係白撞嘅，佢問我揾乜嘢，咁我又唔係佢嘅，我話幫一啲長輩啦揾佢曾經住過地方，好遠㗎，新西蘭㗎，咁佢又解釋俾我聽，因為事實上我又真係唔係白撞嘅。哦，原來呢度係廣藥嘅職工餐廳喎，咁樣嘅咩？哦，原來呢度係廣藥氣化醫療，應該係賣醫療器械嘅。咁喺呢度出翻去咧，就應該已經係出翻去松貴路㗎啦。如果我冇記錯嘅話，咁啊到路面咧，哇，真係不是太好行啊！哎呦〜不得不提嘅就係咧，呢度啲街坊啊，好熱情㗎。佢首先睇下你嚟做乜嘢先，咁然之後問下你係咪白撞嘅，咁好明顯唔係㗎啦嚇。好啦，我哋去下一個地方，另外一個地方咧就係又係另外一位觀眾要求拍攝嘅，就喺珠璣路。我話呢度係松貴路，其實呢度係和平西路先至啱嚇。咁啊至於珠璣路咧就簡單啦，繼續往前行就得。我發現咧，我好多嗰啲觀眾咧叫我揾住嘅地方咧好集中啊，起碼超過2/3係都係喺西關呢邊嘅，係大多數啊。有好多咧都係同一條路，有啲係住路頭，有啲係住路尾嘅。咁所以咧好多時候觀眾要求我拍攝嘅地方咧喺廣州啊，我講喺西關呢啲咧，我係好快會完成到嘅。就係咁解。反而有時候可能出翻去外邊，中山嗰啲、珠海嗰啲、東莞嗰啲，1個月完成到都已經係好叻啦。
咁我哋面前呢度繼續係和平西路，我哋繼續往前行。嗱好啦，下一位觀眾要求拍攝嘅地方咧係鹽絲西，咁咧喺前邊往右轉嘅，咁啊觀眾要揾嘅係34號啊，咁我已經揾到7至9號，咁啊相信不遠㗎啦，咧就喺前邊呢度嘅啫。跟住我哋嚟到珠璣路啦，咁啊喺呢度行下去咧和平苑，咁啊我哋再行前多一個路口，再往右轉，呢度就唔啱嘅，不過當然可能唔排除嗰度有啲路仔可以轉下過得到去嘅嚇。琴日咧我哋咪睇過剪頭髮啊，快剪啊25蚊嘅，呢度15添啫喎，15蚊剪個髮啊！面前呢度就係珠璣路，珠璣路都好多呢一種賣凍品嘅地方嘅，但係當然就冇大同路啊嗰邊咁多啦，都有嗱。佢哋咧通常都係自建倉庫，即係嗰啲雪藏冷櫃嘅。咁至於鹽絲西咧，就喺呢度啦。喺廣州咧有兩條路咧係比較容易搞錯，一個絲鹽，一個鹽絲，兩個字咧啱啱好調轉嘅。咁啊絲鹽咧係喺德政路嗰邊嘅。咁我哋入到嚟巷裏邊嗱，呢度咧就係先頭我喺手提電話地圖上邊揾到嘅7號同埋9號啦。咁觀眾要揾嘅地方，相信應該喺前邊嘅，因為附近好多嗰啲批發嘅鋪頭啊，嗰啲藥材批發鋪頭，所以呢度咧做咗倉庫都好勁嗰啲藥材味。咁啊再嚟嚇，呢度亦都係曾經有一位觀眾叫我嚟揾過，因為我好記得上邊寫住西關小屋嘅，不過而家好似應該冇人住啦吧啊！所以先頭我講嘅就話啊，就係西關呢度咧，好多觀眾叫我揾嘅地方咧，都係好近嘅，差唔多幾個地方。分分鐘佢哋以前係隔離鄰舍、鄰居都唔出奇嘅咩？嗱，呢度已經係22號啦，應該再往前行少少，有個會唔會前邊路口嗰度唔出奇啊嚇！面前呢度已經係28號，咁啊28號呢間屋啊改造過，變得靚啲啦。呢度係30號，咁啊32號應該就喺前邊嘅啦。咧前邊呢度，咦有人住嘅。好啦，好順利，我已經揾到啦，係獨立屋嚟嘅。不過當然係比較舊，有冷氣機，有人住，有掛衫。咁啊門口係換過嘅，鐵門換過嘅。因為以前咧有一段時間廣州嗰啲治安不是太好咧，你整啲門太渣咧，基本上啲賊仔隨便入嘅。而家咁樣係會好啲嘅，但係都唔係話冇㗎嚇，唔係話完全冇嘅。咁所以咧，佢呢啲排氣管啊，全部都要封住嘅。咁上邊窗係改造過嘅，唔係用木嘅。不過屋頂咧都係瓦片。咁喺路口行入嚟咧，其實都幾方便嘅。你行翻出去往左轉就已經係地鐵站嚟㗎啦。咁既然係咁順利，又帶大家喺附近行下啦。咁接落嚟下一個環節，我會翻去昌華大街嗰邊嘅，嗰邊就更多旅遊區嘅感覺。嗱喺前邊咧，呢棟樓咧繼續往前行就已經係地鐵站，因為見到綠色呢度嚇。如果各位觀眾翻嚟廣州遊玩，喺西關附近遊玩，我都講過好多次嘅啦。你想認路咧，其實一個比較簡單嘅方法咧，就係認住面前綠色呢棟樓，西城都會或者領展廣場，即係黃沙地鐵站。咁啊好多時候咧，你始終我唔係喺度住啊，好多時候會搞錯，尤其呢啲巷仔，你根本唔知道。行翻出去，原來就係和平西啊，各種係真係唔知㗎。咁所以咧，只能靠呢一棟樓去辨認。我要走啦，我要點辦咧？去黃沙坐地鐵咧，認住佢，咁就冇錯啦。而且黃沙地鐵站係2條線路嘅，咁啊附近又可以去到好多地方遊玩，我就不一一細數啦。不如講翻呢度啲屋啦，哇！呢間舊啊，嗰個排水渠係咪仲有用㗎喎？譬如好似呢啲咁，我相信應該裏邊已經冇人住啦。呢度係58號。正如剛才所講好多屋咧都係出租用作藥材嘅倉庫嚟㗎啦。面前呢度又係啦，反而隔離呢間屋舊喎，睇上去應該冇人住啊。
門口有種啲花草樹木，但個門好似好耐未開過，可能喺左邊呢度上吧。咁同埋喺呢度行呢一段時間咧，發現都幾多危樓啊！咁同埋鹽絲西咧同橋東西係連埋一齊嘅。喺呢度行出去，如果我冇記錯嘅咧，應該就係大同路啊！因為我行過一次，當時就係去揾吳財記食嘢嘅啫，我就經過呢度，唔知有冇記錯啊嚇？如果我喺前邊往左轉，應該就可以翻到去逢源路嗰個方向嘅，就去昌華大街嘅。嗱，呢度寫住啦，大家見到咧，橋東西係咪？咁再嚟啦，而家啲館又係好舊嘅嚇，但係地下就改造過嘅，都係用呢種青石磚改造呢種咯，比較好嘅。嗱，我哋又翻出嚟大同路，已經證實到啦，係大同路，咁啊講明我冇記錯啦。又睇樓價，勁喎！日翠灣咧，即是珠江橋中啦嗰個方向嘅，租8000蚊，140平方米，哇貴喎！下邊呢個仲勁，同樣都係日翠灣，我搞錯，唔好意思啊，日翠灣就係後邊呢個，即係綠色呢棟樓啊。12500蚊，230平方米，呢啲應該係用嚟做寫字樓，不得而知啊嚇！下邊呢個就平啦，御景1號公館，不知道在哪裏，但係睇上去好似幾靚咁喎嚇，望江㗎噃，5200蚊，50平方米啫喎，不過得。反而下邊呢個日翠灣平啊，租6000蚊一個月，90平方米，即係邊度咧？即係就係個後邊呢一棟樓啦嚇，即係西城都會嘅。如果日翠灣賣盤，哇！呢度全部都係賣日翠灣嘅喎。譬如話右下角日翠灣960萬，141平方米；左下角呢個900萬，140萬，140平方米，65000蚊一平方米咁計嘅。哇，貴啊！真係，哇！真係貴。琴日咧，我睇又係小紅書，我都唔怕講啊。咁有一位博主啊，佢就發文，佢就話佢係喺香港居住生活嘅，但係咧就已經都考慮退休啦。咁咧就想話喺國內置業。佢話究竟深圳好定廣州好？咁啊，佢亦都提出咗一個觀點，就係佢係喺廣州出世嘅，只不過後來好細個就移居咗去香港嘅。佢問究竟如果用1000萬到佢手頭上有700幾㗎啦，剩低嗰啲供嘅啫。咁啊，究竟喺深圳好啊，定係廣州老城區咧？佢就選擇呢兩個地方。咁啊，廣州老城區佢話：我好中意廣州老城區，即係呢度附近啦。咁如果咧，即係真係要買咧，我真係推薦呢度啊。好似先頭嗰啲咁700零就得啦，甚至乎1000。咁啊，後尾嗰300萬慢慢供咯，係咪先？咁啊已經交70成啦，應該夠啦。咁深圳我就梗係冇推薦啦。咁啊，如果你話老城區仲有另外一個推薦比較新啲嘅盤，但係我唔知道嗰個幾錢咧，就係陳家祠地鐵站上邊嗰度咧，力信西關應該係叫做嚇。咁啊都係好新嘅，有望住陳家祠個頂㗎啦。咁啊，如果講到西關附近嘅咧，住得係比較舒服嘅，又比較有檔次，又滿足到啱先嗰位博主講嘅咧，應該都只有呢兩個地方。大家小哥，唔係大家又以為我喺度賣樓啦，我係冇乜資格嘅。再嚟，我哋已經嚟到廣藥門口啦。咁啊，繼續往前行就可以去到觀眾要求去嘅地方㗎。喺前邊一直行轉左又得，如果行蓬萊正街又得，我哋就直行轉左，會經過多寶路歷史文化街區，咁啊會去到昌華大街嘅。好啦，經過不遠，我哋嚟到昌華大街。咁啊，昌華大街喺呢邊咧係屬於一個比較有特色嘅街嚟嘅。咁嗱，你話有冇嗰啲
西關風情嘅屋呢度肯定亦都少唔到，因為喺西關啊嘛。但係咧，同外邊嗰啲騎樓比起身，騎樓屋嗰啲咧比起身啊，呢度嘅騎樓咧就相對少啲，但係都有好多舊屋嘅。不單如此，大家睇下呢度嘅路面咧係好闊嘅。咁我從某啲資訊得知啦，其實呢度以前住得嘅咧都係一啲大戶人家㗎。咁啊，我哋先揾咗觀眾住嘅地方先。呢度已經係1號啦，觀眾揾7號，7號應該不難嘅。應該嚟講係可以毫無難度，因為咧呢度我已經見到係7號嚟㗎啦。咁我哋先睇下觀眾住嘅地方先啦。譬如正如先頭所講啊，昌華大街呢個屋咧係好大。譬如話7號呢度啊，足係有一個首先唔講幾高，首先咧佢已經係一個門。一個鐵閘入去，鐵門入到去先至係屋嘅一部分，真係好似別墅或者叫 house 咁樣樣㗎。裏邊我見到應該有3層，上邊仲有一個加建嘅。咁至於佢嘅左手邊咧，就已經係街道辦事處啦。嗰度唔好影人哋啦。咁啊，即係隔離黃色呢棟已經係街道辦事處嚟㗎啦。呢度咧就係觀眾曾經住過嘅地方。咁如果呢位觀眾咧淨係一戶人住一間屋咧，咁可以講明咧真係大戶人家啦。而家已經重新改造過，整靚咗好多㗎啦。但係喺呢個角度睇埋去就真係睇唔出有冇人住，冇都唔出奇啊，因為關得好實嘅。但係佢就唔係荒廢咗嗰種。當然啦，我就只能從呢個角度睇啦，因為咧佢係獨立一棟屋嚟嘅，冇得話兜翻去後邊睇下各種㗎喎。咁基本上就係咁啦，話咁快揾到。咁不過節目咧就唔會有咁快結束嘅，我就梗係帶大家喺附近行下先啦。嗱，先頭7號係好似大屋咁樣樣啊，反而對面呢啲咧就比較舊少少啦。但係相反咧，睇上去嘅感覺又唔似話明末清初，唔係sorry，明末清初、清末民初嗰啲屋喎，似係60、70年代嗰啲屋嚟嘅，足有3、4層樓高，因為以當時嘅建築風格係唔會起到咁高噶嘛。咁喺呢度咧，正如面前呢度咁啊嚇，昌華南街亦都係啊，全部都係呢種咧，好似別墅咁嘅屋嚟㗎。好似呢間就係重新已經改造過，整過好企理嘅啦已經。咁啊，如果係又係一夥人住嘅，哇呢度啊勁啊！咁而且咧門口仲有一停車喎。路又夠闊，講明乜嘢咧？講明車都行得到入嚟咧，就講明路面夠闊啦。就唔似先頭我哋去到嗰啲延絲西啊嗰啲咁樣樣咧，單車入去咧都好吃力。呢度就絕對唔會嘅。之後將鏡頭一轉過嚟呢邊呢棟白色嘅咧，亦都係好有舊式嘅風格嘅，又係呢種大屋嚟嘅。咁呢度應該就唔係一夥人住㗎啦，因為我見到2層樓都有掛衫嘅，咁啊唔同人先會咁樣掛，唔同戶先會咁樣掛噶嘛，係咪？窗咧都係木㗎，有啲係改造過嘅，但係樓下呢度咧，呢度都仲係木窗嚟㗎。咁呢度叫做昌華東啊。咁啊，如果大家喜歡欣賞呢啲咁特別嘅民國風建築物咧，其實喺永慶坊行過嚟咧，就只係一步之遙。嗱，呢度咧就叫昌華東，譬如話右邊呢個昌華東8號，亦是如此。佢大多數咧呢啲比較好嘅屋咧，都係會先有個門口入去嘅，就唔會話好似先頭我哋經過西關嗰啲咁咧，直接就上屋㗎啦。甚至乎呢個亦都係啊，即使佢冇一個小花園都好啦，都係有眉底啦，有陽台啦，係咪？包括喺前邊行過，亦都係會有好多。我哋嘗試下喺呢度行，呢度叫多寶南環，同先頭我哋行過嗰啲西關舊屋唔同啊！大家應該都發現得到咧，呢度係嗰啲陽光係比較猛啊！講明乜嘢咧？講明就係每間屋嘅距離咧唔係太窄嘅，譬如好似面前呢度咁，開到車入嚟就由3車道都得啊！好多住戶咧就直接可以喺自己屋企門口劃個停車位喺度停車，只要唔好造成有消防隱患，咁其實就冇問題嘅，因為屋係佢自己嘅，或者同一夥人嘅，咁佢自己商量好就得㗎啦嘛。咁啊再嚟啦，呢棟屋又係勁喎，但係睇上去唔似係新起嗰啲民國風建築物啊，但係咧都係有個門口咁樣入去嘅，甚至乎隔離呢度勁，我已經見到咧嗰個屋頂咧係有綠瓦㗎。咁呢度就叫做多寶南環26號民居。
咁啊，但係咧睇上去應該係冇人住嘅噃。我先頭就睇過資料啦，呢啲咧肯定係民國嘅建築物啦。咁啊，佢係帶庭院嘅，即係幾景。咁同埋咧，我見到阿叔叔啊喺度送水入去，咁即係講明有人住嘅喎，係咪？哦，佢可能佢隔離呢棟啫，就唔係呢邊嘅，不得而知嚇，不得而知。咁啊，基本上就係咁啦。但係從呢個角度睇上去，真係唔似有人住，有人住唔應該係咁。或者我哋兜去後邊睇下，啊嚟到後門呢度咧。側門呢度喎就睇得更清楚，咁肯定係有人住，因為有冷氣機我見得到，同埋有種花草樹木嘅。咁如果講到呢度附近咁多建築物，呢棟就真係最有特色啊！仲有啲蘭藤嘅植物喺外牆嘅，咁啊似乎淨係呢度有人住啫喎，嗬？可能太大住唔晒，不得而知啊！不單如此，即使隔離嗰棟咧冇咁豪華嘅，都係好有特色嘅。你睇下上邊嗰啲陽台嗰啲啊〜直頭闊到係咧，有植物生出嚟㗎，咁啊好有歷史先至會可以咁噶嘛。咁同埋咧，裏邊住戶係開緊風扇嘅喺度睇得到。因為廣州咧始終係比較炎熱嘅地方、悶熱嘅地方，所以好多時候咧呢啲大屋啊、有錢人起嘅屋咧，都係會比較通爽嘅、涼爽嘅。譬如話面前一擰過嚟呢度又有一間，呢個係昌華橫街10號。我真係掂行掂過咧，大話都數到10間8間都有啊！同埋呢度咧，唔好以為啊老西關其實治安係非常之好㗎，一路行緊嘅時候咧，都見到好多嗰啲街道嘅人喺度維持秩序啦，各種嘅。哦，原來呢度係養老院嚟嘅，係咪咧？我唔同門口入嘅，呢間就靚啦，裝修得，應該裏邊住好多人，係咪？嗰啲窗咧全部改造過，同埋外牆已經翻新過，同埋個門口整到幾豪華。至於養老院咧，係隔離呢一度，叫做福家苑，月費低至3155嚇，應該係咁讀啊嗰個字係嘛？定係福壽苑？應該個壽字應該係壽字。咁同樣地咧，有好多舊屋啊嘛，咁所以有啲俾人購置咗落嚟之後咧，就會重新翻新過啦。譬如好似面前呢一棟咁，咁但係因為呢啲係比較有歷史嘅建築物咧，佢哋翻新應該都係要經過審批嘅嚇。呢度叫昌華路啊。譬如面前呢一棟咧，亦是如此喎，都係嗰種比較古舊嘅建築物。佢呢度咧，昌華大街就唔似話沙面島咁，沙面島咧就係一啲歐式嘅建築物，呢啲係民國風嘅。咁啊，同埋嗰度嗰啲建築物啊，更多歷史啦，因為可能會係以前租界嘅歷史有關噶嘛。呢度咧就大多數都係當時有錢人大戶人家嘅住宅，咁就當然啦，時至今日就都大多數都唔係大戶人家嚟㗎啦啊！嗱，咁喺呢度咧，亦都會有寫住佢呢個民居嗰啲建築風格嘅，但係咧有個地方咧，我就不是太喜歡嘅，佢冇寫到當時係由邊位人士持有嘅，咁係實事求是該係點就點啊嘛，哪怕佢係乜嘢人，當時係因為咩原因買咗呢個建築物都好啦，購置咗都好啦，你寫低大家知道啊嘛。咁啊，淨係講咗佢裏邊嘅建築物係以乜嘢風格為主咧？譬如話廊柱為仿愛奧尼混合柱式，哦，即係呢一種啊，呢一種方形嘅石米就叫做咩啊？仿愛奧尼混合柱式，咁啊，跟住有學懂一啲嘢啦。如先頭所講啊，所以咧佢哋係要做任何嘅改動啊，都係要公示。要申請啊！面前呢啲就申請咧，申請完咧，仲要喺度公示，仲要喺呢個文化廣電旅遊體育局去審批啊！咁啊，修改邊度做乜嘢嘢，各種都要寫聯繫人，全部都要寫清楚嘅。咁有啲如果重新修整過啦，整靚啦，嗱就會好似面前呢咁，都會係有歷史嘅建築物，但係咧就已經經過審批，已經申請過啦。譬如門口係整到咁靚嘅，咁啊起碼住得都舒服啲啦，係咪？
好啦，今日影片亦都差唔多係時候要結束啦，又帶大家喺附近行咗下，睇咗下一啲古舊嘅建築物，呢度係好值得嚟一次嘅，真係。喺前邊咧，呢度仲係可以去得到廣醫三院。咁啊，如果你識路行咧，呢條河涌一路行咧，仲可以行到過去荔灣湖添，不過當然需要一段時間啦。亦都會有好多發燒友喺呢度釣魚㗎啦，又有收穫啦。好啦，今日影片咧亦都到此為止啦。咁如果各位觀眾有你想我幫你拍攝嘅地方嘅話，請你喺我任何一條影片下邊留言，我會盡快滿足嘅。咁啊，如果係喺周邊附近嘅咧，西關啊呢啲咧，就應該係最快嘅啦嚇。下集見，拜拜。